是我沒錢改裝嘅人，今日就嚟帶大家參觀一下一年一度嘅香港車仔展。斷斷續續都玩咗10幾年嘅64車仔啦，第一次嚟睇呢類型嘅車展，仲要係拖賴大家用媒體身份入嚟嘅。刻板印象咁講啦，一般呢啲展呢，重頭戲一般就有3個嘅，第一個係限定，第二個係限定，第三個亦都係限定。其實我諗大家早就習慣咗呢啲嘢㗎啦，好似內地咁，一年落嚟一大堆咩車展、改裝展，然後嗰啲廠呢，就喺啲展裏邊出各種各樣嘅限定，係之後有啲車會有大貨嘅。但係企喺我嘅角度呢，我就真係唔係好明成件事嘅意義究竟喺邊度啦。不過世界上有好多嘢都係冇意義嘅，中意買咪得咯，搶唔過啲牛。買唔到啊！屌啱啊，唔買啊！anyway 啊，今次香港車仔展又真係幾好㗎，因為有翻啲本地特色嘅嘢。但係好可惜，媒體預覽嘅時間咧就未開始賣嘅，啱好到2點正式開波嘅時候咧，我就要轉場去參加某個品牌嘅發佈會啦。我哋 M9嘅 Advance 咧，我哋早要。